食到連骨都唔可以放過，得兩種可能性，一就係好食，二就係孤寒。今日要介紹你食嘅沙灘新村嘅燒魚龍係純粹好食，所以食到骨都甩埋。新村嘅環境你就唔好要求5星級嘅裝修啦，最緊要好食啊嘛。就譬如老細親自煮嘅呢碟德章炒索當，信我啊，如果你唔食飯嘅話，你會後悔嘅。咦，燒蒲魚同燒雞肉魚又到嚟啦，除咗煉酸柑之外，仲一定要加埋老細秘製嘅辣椒醬，呢個先係老細嘅秘密武器啊！聽講老細20年前同佢嘅師傅學嘅，跟住自己改良，加咗10幾種材料落去，唔怪得食到靈魂出竅啦！呢個哥哥仔直接食辣椒醬都食到好開胃添，好吃嗎？啲魚肉新鮮啊，煎出嚟嘅時候啲肉汁仲鎖喺裏邊嘅，所以一邊脆口一邊嫩滑，再加埋啲葱頭辣椒醬，一食就即刻上頭。唔驚你食，老細話任加唔嬲，不過驚你等得耐就叫你自己去加啦。佢仲話呢一刻嫌佢面黑黑，又唔會，我覺得老細幾好傾喎。最緊要啲燒魚好食，你睇我連骨頭都幫佢甩埋，絕對唔會蝕俾佢啊！我自己就嚟咗幾次啦，嗱，順便推介你試下佢嘅亞煲甕菜啦，清爽脆口，跟住試埋呢個鹹蛋蝦菇、鹹蛋蝦球，仲有黃酒雞添㗎，食到舐舐脷，呢餐飽咯〜